大家好啊，我係言語治療師林 Sir 啊，咁啊今日講翻呢個桌上遊戲究竟點樣玩啊？咁呢啲磁力球嘅遊戲咧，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呢啲競技嘅遊戲啦。咁首先每人咧就有一串咁樣嘅磁力波波啦，咁啊輪流咧擺嗰啲波咧喺個盤上邊，咁啊邊個最快擺晒啲波喺個盤上邊咧，咁就為之贏啦。咁但係當然唔係咁簡單啦，因為咧呢啲磁力球咧就有磁力噶嘛，咁咧如果咧萬一唔小心擺得太近嘅話咧，就會黐住咗啲波啦。咁咧就要攞翻喺俾自己咧增加自己手上嘅波波啦。咁呢個就考下咧啲小朋友嘅觀察能力啊，一啲嘅諗下啲視覺上嘅距離啊等等咁樣啦。其實咧呢類型嘅桌上遊戲咧，大概都啱呢個4至5歲嘅小朋友去玩啦，因為你開始有啲嘅即係競技嘅概念啦咁樣啦。咁我哋練到啲咩咧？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啦，咁就練到一啲聆聽理解嘅能力啦。咁首先聽一次個遊戲規則點樣玩，跟住理解咗啦，跟住嘗試去參與呢個遊戲啦，咁啊去玩到一個完整嘅一個過程出嚟啦。咁呢個就係咧第一個嘅訓練得到嘅語言能力啦。另外咧就可以練下一啲嘅表達上嘅能力啦。咁譬如話啦，媽媽介紹咗呢個遊戲俾小朋友知，咁小朋友又講翻一次教呢個爸爸玩咁樣嘅，咁都可以咧練到一啲嘅口語表達嘅能力啊，一啲嘅組織上嘅能力啊咁樣啦。咁另外第二個就係咧，可以點樣可以練到一個解決難題啊？究竟點樣先可以玩得好咧？呢個遊戲你點樣留意嗰個豬豬之間嘅一啲嘅距離啊？點先可以咧玩得叻？點樣先至可以贏到人哋咧？咁你可以解決一啲嘅難題啊，諗下點樣先一啲嘅贏人嘅技巧啊咁樣啦。咁最後就係啲嘅社交技巧啦。咁就係咧同人與人之間去參加一個活動嘅，咁啊有贏有輸啦。咁啊小朋友點樣去面對咧？應該係啲咩嘅心態咧？咁都係咧佢哋咧需要學習嘅地方嚟嘅。